翻到嚟第五節最尾嗰節，今日 share 翻畫面俾人睇睇先。咁啊，復活節就即係大家港人最中意去嘅鄉下。咦，少人去咗喎，係咪即係少咗香港人外出啊？哇，香港人都真係幾迷信嘅，即係即係大地震呢個傳言咧，就好似好多嘅年頭嘅一啲即係堪輿學家嘅師傅。我身邊都有唔少朋友講呢嘢，但係我諗緊係呢樣嘢，一定係因為頭先你都有講到啦，即係個美元就今年講跌咁多啦。OK，咁啊 yen 當然升值啦，yen 即係當然第一個就係同美元相對升值啦。第二講我亦都係一個即係成為大家一個避難所嘅一個角色。咁你 yen 而家去到140咁樣，咁其實同即係一年頭嚟講嘅話，升咗超過10%啦，係嘛？係你即係睇點比嘅啫，永遠嗰把尺，即係用翻你嗰啲十幾年嗰啲，咁梗係平啦。你又用翻一年嗰啲，我短炒呢啲，大佬你梗係貴啦咁樣，咁即係睇你把尺嘅啫喎，即係咁永遠都好難喺個低位度。我哋都成日講過，之前咩美匯即係多啦 yen 150 160，咁我哋都估唔到，即係個多啦 yen 癲啊嘛，即係有時又中意急彈，有時又中意急弱咁。你咪中意咪即係覺得嗰個位平咁咪轉下換下啲咯，即係我哋成日都咁樣推薦。鬼知道一個即係最佳嘅位去入到去冇零水花跳落去，咁啊最正就咁啦。咁啊所以即係見到，所以即係今個旅行團就係雷總有參與其中一個咧，就係高鐵團啊，穩步增長約1成啊，咁啊真係唔錯，多謝你嘅即係支持。咁咧專做日本團嘅中環遊咧就真係慘啦。咁啊，提出一個咧就係一個額外保障啊，就係話咧，如果係即係發生一個，如果去到日本嘅時候，如果遇上一個咧5級大地震或以上嘅大地震咧，就可以獲全額退款。咁樣去即係挽回翻客人嘅信心。但係喂，坦白講，即係唔係錢唔錢嘅問題。即係當然我好彩未經歷過大地震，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到嗰笪地方大地震，就算你退翻團費都瀨氣啦。你即係又要翻 arrange 翻交通飛翻嚟。第一嗰個震央係咪喺呢個機場啦？第二個即係你嗰時個即係資訊啊，即係一個即係 telecom 啊等等性係咪都係即係正常咁樣去運作，其實都係煩，所以其實真係麻煩嘅，坦白講。咁啊，日本就即係應該雷總就少去啲北海道啦。咁啊，港人咧其實咧即係一啲我真係覺得好叻，即係琴棋書畫啊，即係好多我啲朋友都係即係滑雪滑得一流啊，即係未去到奧運可以攞金牌，但係即係哇 S 即係 snowboard 有 S 啊，跟住滑水又好勁，零水花超靚咁啊，所以去二世古咧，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咧幾中意去嘅地方。我就都去過北海道，咁但係二世古嗰度咧就真係好乸貴嘅，咁我就冇去過二世古嗰邊，我就去到東啊，即係東邊嗰邊就係即係去過嗰邊滑雪，但係就未去過二世古嗰邊。二世古咧，我諗你每晚酒店即係旺季嗰時都要幾千蚊一晚。咁啊，應該雷總唔會捨得有錢，但係唔會捨得去入住嘅話咧，即係呢個 Rosewood Hotel 咧，即係都係其中一個就係呢個 project 咧嘅一個營運商。大家都知道，即係好多時酒店都係嗰個物業咧，呢家即係呢10幾年都係咁樣，好少係佢自己會 involve 埋落去嗰個 property 嘅建築。好多時係個地主可能係即係起咗一個酒店，跟住就揾呢啲咁嘅 hotel operator 咧，就幫佢經營，就掛住佢呢個名，跟住就做呢個，咁就導致到酒店呢啲營運商咧，就比較做到一個即係 asset like 嘅一個即係一個集團一個方式。咁咧慘啊！咁啊，我覺得今次都真係對於新世界或者周大福咧有少少即係慘。咁咧應該咧就係呢單 case 咧就係用咗佢哋個名，就係新世界，我唔識讀啊 La Plume 咁啊 Niseko Resort，咁啊就係即係用咗 New World 呢個名，但係咧就 under Rosewood 呢個 hotel group 咧去經營。咁其實咧就係應該咧就係呢間公司就即係應該係完全純粹係用 New World 呢個名。咁其實係一間香港公司，但係查翻冊咧就係應該大陸人去揸住，咁就係經營呢個開發呢個酒店項目。咁但係咧就因為俾唔到呢啲工程費用啊，咁啊就日本咧就喺個法院咧就破咗呢
就告到呢間開發商就破產，咁所以就係即係拖咗成幾十億日元嘅款項都幾誇張喎，即係幾十億日元，就算 yen 對得少，我諗哇都20算，咁你都唔知幾多十億啦，都有幾億，千萬幾咯，係嘛？係啊，都唔細喎。美咁所以金你計翻過咗港紙嘅話就即係都係以億計啦。係啊係啊，咁啊唔知幾多十億啦。咁啊所以即係就話因為建築成本上升，咁啊導致到自2021年啊開工以嚟咧就完成咗30%，去年6月咧就停咗工。唉，咁啊真係慘啊！即係咪叫做咩啊？即係呢個黑狗偷食，白狗當災。其實即係本身即係 New World，即係你大陸嘅資金，老實講，你睇翻即係國內嚟講嘅話，雖然即係近期嘅一啲即係國內嘅經濟數據咧就唔太差嘅譬如睇翻3月份嘅一啲，譬如話即係三馬戰車啊、啲零售啊、出口啊、一個工業生產啊，種種嚟講嘅話，其實唔太差。咁但係對於房地產嚟講嘅話咧，都仍然係即係乏善足陳啊！老實講係，大家個焦點都唔係擺喺度嚇。睇翻即係國內嗰個房價嚟講嘅話，即係70大即係城市嘅平均房價喺3月份嚟講嘅話咧，都仍然係維持住一個即係按月下跌嘅情況。雖然個跌幅係收窄咗，但係都仍然係下跌，咁所以都難搞。係啊，喺呢啲海外嘅 project 好多時都資金鏈斷裂，跟住就做唔到啦。喺倫敦我之前都分享過，就係有啲即係又係啲大陸性嘅一啲 landlord 啦，跟住就係可能你都知道啦，由疫情到依家個利息其實都升咗好多。你個供款可能如果之前疫情都係揼冚啱啱好嘅話，咁當你加息嘅時候，即係再做一個 remortgage 嘅時候咧，跟住就交好多息。咁啊，利息嘅成本就多咗好多，有啲係就算加租都係追唔翻嗰個即係要供款嗰個情況，咁所以就被逼咧就係即係巴咗層樓噶嘛，個租客咧就好冇保障，都好慘。咁就之前咧就講啦，即係話炒老包咧個機會咧最高就係22%，咁咧就特朗普咧就澄清咗之後咧就呢家就跌剩13%，咁啊所以安全咗好多。咁啊另一方面咧，其實我都想即係同阿雷總傾一傾，咁啊即係喺美國方面咧，特朗普咧就真係都幾唔得閒，即係每日咧都同緊唔同嘅人咧去打仗啊，同埋即係做緊一個唔同嘅一個 bargain deal。咁啊其中如果對國內咧，即係國外咧就成日傾啦，即係一啲貿易戰。國內咧就係即係尤其是對哈佛大學咧，咁啊我同上個禮拜同阿 KO 咧都講過啦，咁啊。KO 都有分享翻，就係即係究竟對翻哈佛嗰個情況，即係有幾大影響咧？咁啊，嗰時我哋都未必有啲數字，咁但係我見到 FT 呢篇文章咧有幾啲好，因為純粹嗰時候KO 都估，即係可能個 endowment 都有幫助得到，即係呢個哈佛嗰個即係個經費。如果真係冇 federal 嗰個 support 嘅話，對於哈佛嗰個財政個情況係點咧？咦，咁啊 FT 真係做得好好，咁啊。2024年你見到嗰個 bar chart 啦，咁啊都比較清楚啲。咁啊每年個經費就大約係6個 billion 度咯，即係佢個收入，即係點樣去做個營運。咁啊紅色嗰度就係 other revenue，我諗係一啲即係啲有錢人捐錢啊等等性嘅一啲 revenue 啦。如果學生嘅學費咧就係即係深藍色呢一部分。Federal support 咧，咦比我想象之中少。咁其實咧都係即係如果你見到呢4隻顏色裏邊嚟講咧，淺藍色嘅 federal support 咧都係1點幾個 B 度。咁原來好大部分咧都係即係 endowment returns 咧，原來真係撐起成個哈佛嘅一個經費咧，都係一個幾大嘅部分。原來佢即係個 endowment 都係即係做得唔錯。咁哈佛嘅 endowment 當然即係係咪冇 Yale 嗰個咁大啊？或者冇咁出名，當然都係已經好大。如果講美國嘅大學嘅 endowment 嚟講嘅話，哈佛係最大㗎。大過個金額嚟講嘅話，Yale 係第二。okay。我嘅記憶啊，即係希望冇記錯啦嚇。咁啊，如果你覺得即係嗱，呢家即係傳佢就話，即係 IRD 稅局咧之前咧應該係大學呢啲 endowment 咧就係。如果啲 capital gain tax 啊，或者即係每年嗰個即係盈利咧，就唔需要有個 tax exempt。係啊，tax free 嘅一個係啊。咁啊，但係呢筆即係咁多大學嘅 endowment，其實
係咪都足以影響到嘅一個市況咧？即係如果佢因為要避開個 capital gain tax 或者係即係實施個 tax exemption 之前，如果真係要即係去做一啲即係市況嘅一個沽出嘅時候，都應該對個市況都有啲壓力喎。我諗又唔會話即時有個好大影響嘅，因為嗱我記憶所及啦，Harvard 係美國嘅咁多個即係高等學府當中嗰個 endowment 係最大，講緊好似係超過50個 billion 啊。Yale 就應該第二，但係唔係爭好多，應該都係40到萬咁上下已經係。咁10大嚟講嘅話咧，最細嗰即係 endowment 啦，個規模啊，最細嗰間應該就係 Columbia University，大概得10幾個 billion。咁所以你話如果全10間最大嚟講嘅話，加埋我諗其實都係講緊200幾個 billion 嘅一個即係金額咁樣。咁同埋你唔會一下就全部話要佢哋要沽貨噶嘛。同埋我諗暫時嚟講嘅話，特朗普都係即係逐個去即係步步進逼嘅啫，OK，亦都未必係個個去到起碼暫時嚟講嘅話啦嚇，未有聽到有另外一間大學係好似 Harvard 咁有咁夠僵，企到咁硬，甚至乎而家係直情係告翻啊特朗普嘅 Trump administration 轉頭咁樣，咁就即係我諗未即係去到嗰個話即係需要。即係美國高等學府都需要即係減持佢哋嘅即係持貨 assets 而質低個市，亦都未有佢哋都 collectively 又夾埋晒嚟講，亦都未有即係咁大嘅一個嗰個資金去可以能夠 single-handedly 拱冧個市，我諗就未必嘅啊。不過老實講，即使係咁嚟講嘅話，其實我覺得 Harvard 呢件事件咧，亦都令到特朗普嘅個 credibility 就亦都係受影響啦。事實上，特朗普口口聲聲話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啊，其實我喺我個散打我都講過，但係特朗普咧佢個 argument 咧一來係好 one-sided， 亦都係即係完全係佢自己即係佢嘅 impression。老實講係，即係佢講嚟講去就話係個 merchandise goods 方面嘅一個美國嘅 trade deficit， 但係佢從來冇講過美國喺嗰個服務業嚟講嘅話係賺幾多嘅 trade 嘅 surplus。美國係全世界喺服務業嚟講嘅話，賺取最大嘅 trade surplus 嘅國家。呢樣嘢特朗普係一隻字都冇提及到。而喺美國嘅服務業嘅 trade surplus 嚟講嘅話 ，education 係其中之一個相當之大嘅一個貢獻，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香港亦都唔少新生學子去美國嗰邊求學啦。OK， 你交個學費嘅話 ，OK， 咁呢啲咪就係 surface 咯，呢啲咪就係嗰個即係美國賺嘅。嗰個即係 service 嘅嘢咯，你特朗普而家即係對即係美國最高等嘅學府玩啲咁嘢嚟講嘅話，其實係真係搬個大石頭砸落自己嘅腳趾尾嗰度，啲嘢真係攞嚟搞嘅真係。唉，咁啊，所以好多人都好似雷總咁啊，咁啊有冇聽過呢個 movement 啊？50501？我冇喎，係咩嚟㗎？係啊，好。啱啱個 weekend 都好多人出嚟示威喎，咁啊係啊，真係冇真係冇睇到咁多，你真係50場示威，50個州，咁啊即係一個 movement，咁就即係叫佢 hands off，咁啊都搞得幾大喎，即係見到我有知道有個咁嘅情況，不過我冇留意到一個50501呢個咁嘅即係一個特別嘅一個即係數字啫嚇。佢就即係唔係佔領一啲咩地方啦，咁但係就每個即係特別嘅一啲週末咧，譬如嚟緊嗰個咧就係First of May，咁就 May Day Strong，咁就係即係作為一個示威，咁就向特朗普政府咧就俾個壓力。咁但係點解係50個 state 咧？美國有51個 state 啫喎，咁邊個 state 冇參與啊？唔知啦，係咪即係我冇啊，不如之間問下啫，即係講咦點解佢係得50個咧？點解啫？咁啊，所以都幾多人出嚟即係去示威。咁啊，另一方面咧，即係都講散打嗰啲新聞。咁啊，教宗終於就係即係魂歸天國啦。咁啊，即係都傳咗好多。咦？咁都有趣喎，似乎係我唔知啊，純粹即係講下，好似教宗逝世之前，其中一個最後接見嘅即係外賓。係美國副總統，好似係唔通俾佢激死咗？有冇試少少之前咩啊？即係
我覺得今次即係個債市美國債市回落咧，咁啊喺英國啲傳媒咧就好多時都係 call 翻呢個字，就係 Liz Truss event 啊，即係一個 Liz Truss 嘅 moment 啊，咁啊導致到個債市咧就急插過落嚟咁啊。你記唔記得啊？即係我嘅記性有時又好好地咁啊。阿 Liz Truss 都係即係最後一次即係上咗任之後 PM 咧，咁啊好多時都係要見官式上啦，咁啊都係要見翻即係最高嘅一個元首啦。咁啊嗰時就係隻事頭婆啦，見完事頭婆你記唔記得？事頭婆就瓜咗老襯啦，魂歸天國咁啊，所以就教宗方濟各咧，跟住咧即係見完 JD Vance 咧，都有出嚟喺復活節嗰個即係祈禱啊等等成都有出到嚟同啲公眾咁去即係祈禱啊等等成咁，但係就估唔到咧，因為之前好似都講過佢入過醫院，都知道佢個身體係麻麻地，甚至係咪即係都就嚟見天家噶嘛？但係係啊，都好 critical 啊，其實都係真係去到係咯，即係好問水個階段。咁但係後來又好神奇地喎，即係又可以即係好轉移出院咁樣，咁大家都叫做喺度即係鬆咗口氣咁樣啦。咁但係點知都即係唔可以。咁啊呢幅相就係即係阿 JD Vance 咁就即係見啊即係方濟各啦，咁啊即係最後就有一個國家嘅元首去接見佢。咁啊雷總我諗即係比較少睇戲啦，係嘛？咁啊呢度我有見到預告片啊，呢個係但係未睇係嘛？未。咁啊呢啲咁 heavy 嘅，我通常都即係唔會係我首選咯。我又幾中意，有時都幾中意睇呢啲歷史或者即係關於呢啲歷史嘅一啲片。咁啊，當然呢個係 based on 一個 novel 啦。咁啊，男主角即係認唔認得係邊個？唔識個名，講唔出。Ralph Fiennes 咧就係即係曾經係做過呢個，因為我就係 fans 嚟嘅，咁啊就呢個James Bond 啊，咁啊佢其中就係曾經演過 M 嗰個角色就係佢嚟，咁啊所以喺 No Time to Die 咧嗰時咧，即係 M 咧呢個英國嘅演員咧，其實都係即係演咗好多唔同嘅英國戲啊等等成，所以我聽即係我嗰時初時唔認得。咁但係我聽個 trailer 點解咁多英國嘅口音咧？咁終於認得，原來佢咧呢個男主角咧就係 James Bond 嗰套戲咧演 M 咧個角色咧就係佢。咁啊，based on一個 novel 咁啊，即係如果呢套戲咧，即係有時好難揀啦。我諗佢都可能有少少計算，即係覺得可能方濟各咧都就嚟魂歸天國啦，咁啊，即係如果係啱即係個計算啱啱教宗一死嗰時候咧，跟住就如果又係喺個電影院裏邊咧，即係播放嘅話咧，可能個票房收入咧就多啲咁啊。但係冇辦法啦，咁啊，2024應該都係有啲 Oscar 嘅一啲 nominations 都係有喺度咁啊，唔知好似就冇攞一啲好多嘅大獎咁啊，因為上年就好似係另一套戲去攞多啲大獎咁啊，但係呢套戲咧都係即係比較特別啲，咁就講翻即係成個梵蒂岡裏邊咧，即係選教宗嗰啲一啲政治嘅一啲嘅一啲鬥爭等等性。咁啊呢套戲應該我估你冇睇，因為咧就冇上過戲院，咁係一個 Netflix 嘅一個片嚟嘅。咁咧 Oscar 咧都係攞過呢一啲 nominations 嘅。咁 The Two Popes 係咩意思咧？你記唔記得即係方濟各即係上台之前？咁啊，邊位做教宗啊？若望保祿二世。唔係，咁啊呢個 Benedict，Pope Benedict 咧就係即係前邊我記得啦，就即係呢個又係歷史嘅，未試過即係絕大部分嘅教宗都係魂歸天國之後，天國之後係之後先係會再選咯。咁啊，Pope Benedict 咧就好搞笑地咧。就即係喂，我唔想做，可唔可以即係揾人代替我？我想即係辭職。咁啊，呢個真係都好特別㗎，因為有啲咩情況係即係試過咁？我覺得係咪嗰時日皇係咪都係即係自己未都係咪有啲皇室成員都係即係自己未過身，但係就 pass 咗一個即係權力俾佢自己個仔先？係咪其中一個日皇？有唔係，但係裏邊係要 involve 到去要改個 constitution 㗎嘛，
即係唔係話你想傳就傳啊嘛。好多時本身嗰個即係 rules 都係，譬如呢個 The Two Popes 咧就係講緊即係喂。本身之前都係即係教宗死咗，你先可以傳位，在生咧就冇得咁樣做。咁啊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個故事，都係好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咁啊，不如都講翻啦，即係當然阿雷總，你係咪天主教徒啊？應該未必係嘛。我唔係啊。咁啊，但係你嘅教育裏邊即係都應該有接觸過，即係一啲當然有啦。我嘅中學時候係天主教學校㗎嘛。我明白。咁啊，所以即係你覺得對於方濟各有咩睇法咧？其實對於佢，我真係唔係話好特別有 follow 啊，即係似乎佢係一個比較即係 moderate 嘅即係一個教宗啦。即係其實亦都譬如佢比較多，即係我記得就係喺所謂叫同性嘅嗰個即係關係方面嚟講嘅話，佢係即係比較係寬容。佢亦都當然佢亦都冇話好特別地話對於同性嘅婚姻係支持啊，佢冇點表態，但係其實佢係比較即係moderate 嚟去即係接受呢樣嘢咯。佢話起碼唔會特別反對呢樣嘢啦。所以即係某程度上嚟講嘅話，係相對比較 liberal 嘅呢個情況。但係反而我比較即係因為嗱陳日君即係前香港主教啦，陳日君啦，OK，咁佢喺個政治嘅取態嚟講嘅話，佢係比較鮮明啲嘅一個立場。咁我諗，如果大家對佢有啲認識嘅話，都應該即係幾清楚呢樣嘢啦嚇。喺社會運動嚟講嘅話，咁佢其實亦都好明確地表態佢個立場咁樣啊，甚亦都係俾香港政府即係針對，因為佢係其中一啲即係基金嘅嗰個即係trust 嘅入邊嘅一啲角色咁樣，咁所以亦都俾香港政府即係針對。咁所以嗰一直以嚟講嘅話，陳日君係比較對於教廷喺即係中國方面嘅教會方面嗰個取態咧，佢係比較有強烈嘅一個即係唔同意見嘅一個聲音。咁佢亦都即係多次係去信俾教宗即係闡述啦嚇，即係佢嘅觀點咁樣。咁但係似乎教宗就喺呢方面嚟講嘅話，就似乎係比較即係開放同埋接受即係中國方面喺嗰個即係教會方面嘅任命方面嘅安排咁。咁呢個係即係我嘅比較即係記憶深刻啲嘅事件咯。咁啊，方濟各就第一個拉丁裔嘅一個教宗啦。咁啊我諗佢成長背景都係即係充滿咗一個即係基層啊，或者一個即係希望係比較唔可以講共產，但係一個即係比較希望均富啊，或者個階級上可以即係比較平等啲。咁所以譬如佢住嘅地方都冇選擇即係自己本身正常教宗住嘅地方，咁就即係好基層，好似話返工咧都係坐地鐵啊，坐公共交通工具啊等等成，咁就即係個價值啊等成都係非常之即係比較 down to earth 一啲。咁啊有啲人就話去 DEI 教宗啦，咁啊即係對於一啲即係同性婚姻啦，即係 liberal 啲啊，即係頭先所講嘅。咁啊即係當然更加 more than liberal 啦，咁啊即係話佢左膠啊，咁啊對於呢啲嘢係佢都真係比較個工作都做得多，我又唔敢反對。當然好左膠我都係唔係好 pro 個派咁，但係即係似乎呢一位教宗都係喺嗰邊嘅角色都係做得多咗，咁都比較多啲。咁啊下一任嘅教宗咁又係即係一個永遠都係咁樣去爭拗，就究竟係行翻保守派同係一個即係偏向比較改革派嘅情況。咁啊嗰時方濟各就大家即係覺得佢會係偏向比較改革少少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知道，如果係 pro 香港社會運動嘅一啲人士，咁當然係非常之失望啦。因為年紀咁大嘅一個陳日君樞機，即係當時嘅即係樞機啦，依家嘅即係一個榮休嘅主教，咁都
年紀咁大咧，都曾經飛過去梵蒂岡，去希望同方濟各可以表達佢自己嘅信息。咁但係方濟各冇見佢。咁啊，對於即係嗱宗教，你都可以當係一盤生意咁 run 啊。咁啊，即係個業績就係、即係有多啲信徒咁啊，希望即係可以弘揚翻即係自己一個宗教。咁但係永遠你係喺開拓個業務，即係大家都知道中國大陸有一片藍海，即係人口好多。如果真係可以 spread 到呢個即係宗教，咁當然對於成個天主教嘅勢力都係會有幫助得到。但係你又知道呢個政權係偏向比較反對宗教。而一啲宗教嗰個即係嗰個選擇點樣去取捨，譬如當地嘅主教嗰個任命，本身聖經或者係個教義都寫得好明確係要點樣選，而呢啲位去作為一個點講啊 bargaining 或者一個即係 concession，有冇違背一個教義嘅情況？呢個都係真係非常之 controversial。我冇話啱定錯。但係都真係非常之爭議性係巨大，呢個係第一點。大家對於即係佢嗰個批評。第二點咧就係、我係好唔滿意嘅地方咧，就係即係都係俄烏戰爭方面。我唔知係俄烏戰爭，即係大家都知道天主教即係分裂咗，即係另一方面就係東正教啦。而東正教其中一個基地咧都係即係烏克蘭嘅首都基輔。咁啊，居然係即係教宗。當然佢個意思冇講一個字就話叫烏克蘭投降，係俾俄羅斯去即係割讓佢嘅領土，攞咗個領土。咁但係即係之前嘅聲音啊，或者表達嘅意思都覺得，喂，你烏克蘭俾俄羅斯打，咁冇計喎，你應該要即係退讓，或者係即係要為咗和平啊等等成，你應該要放棄自己土地等等成，即係。我之前其實都有批評，就係即係喺呢家世界咁亂，曾經有啲説話咧，你都記得就係呢個伽利略傳，其中有講過話，哇！呢個世界冇英雄咧，真係即係可悲。咁但係伽利略就回應翻佢嘅徒弟就話，呢個世界需要英雄先係更加可悲。咁啊，其實即係世界上我都覺得即係 Donald Trump 做咁多嘢，或者你可以矛頭直指 Donald Trump。或者即係唔同嘅一啲勢力，咁其實我覺得好正就需要一啲即係比較超然啲嘅人，係可以即係發聲，為翻一啲正義。當然即係雷總可以刮醒我話，喂，外國邊有即係弱國細國邊有外交㗎？咁你都要退讓，好似烏克蘭。咁但係即係呢個以色列又唔同，佢有好多人即係都係喺美國裏邊做，知道嘅，但係。係咪真係講一聲，即係講翻一啲即係應該要講嘅嘢？明明你侵略人哋嘅國家係唔啱，你係咪講一聲，或者係幫烏克蘭去祈禱，或者係發一啲聲？係咪真係唔得呢？我係對於一個教宗，即係當時我最中意，即係我即係當然年紀冇阿雷宗咁大咧，但係都經歷過即係唔同嘅教宗選。逝再選等等成，最中意其中一個都係即係若望保祿二世，即係覺得係好多時都係我哋需要一啲教宗啊，或者一啲即係比較超然啲人物，希望係可以為呢個咁嘅世界去發聲，去講翻一啲即係正義嘅嘢。但係呢位方濟各嘅背景，所謂咁 pro 即係左邊，或者係咁 pro 一啲弱勢社群，點解唔開一句聲去講為烏克蘭嘅平民？去發啲聲咧，點解唔可以做一啲嘢咧？或者其實咁多嘅戰亂或者係等等成，都係冇好 outspoken 地去為翻一個正義嘅一方去講翻。我對於係即係教宗，我覺得佢係 modern，即係唔會淨係要係喺梵蒂岡裏邊做一個或者天主教嘅一個即係教宗 that's it，而佢應該係更加要站喺一個道德嘅高地，或者係一個。為正義發聲多啲，呢個先係我覺得教宗其中一個責任，佢都要做嘅嘢。咁但係係嘅，我覺得其實喺我記憶當中咧，其實即係教宗方濟各咧都有就烏俄烏戰事嚟講嘅話咧，有講過嘢。不過其實就佢我同意阿 Eddie 所講，佢冇特別地即係對烏克蘭有即係
比較明顯嘅一個即係一個出聲啊嘅情況。咁即係佢就係話，即係佢一路都係勸喻就係即係雙方即係希望可以能夠平安和解啊，和平地解決呢個事件啊嚇，即係以免即係兩個人民即係一個即係戰士嘅一個傷害啊。咁但係我覺得都同意就係即係好多時候應該係為弱勢嗰方，或者其實係即係喺可能我嘅立場都係比較覺得係俄羅斯係明顯地係即係嗰個恃強凌弱，係入侵者 aggressor， 係即係我認為啦係冇道理嗰方。咁係咪應該為即係受損害嗰邊係發多啲聲咧？即係呢個亦都係應該作為一個即係教廷嘅一個即係領導嘅一個角色嚟講嘅話，應該嘅嘢。咁喺呢方面講嘅話，我都同意，似乎係即係做得即係比較即係不足之處咯。呢個係好咁啊，今個禮拜時間夠晒。咦，下個禮拜有特別日子喎，5月1號勞動節。點咧？哦，你做唔做直播定係要問一問 Ko？要教一教個 Ko 啦，因為 Ko 而家放緊假嘅關係啊。OK 啊，咁我哋到時即係商量完之後有咗定案就再即係通知大家咁樣啦嚇。好啦，咁啊唔該曬雷總咁啊，即係辛辛苦苦跟住假期完，帶住佢個疲累嘅身軀都一齊做節目，多謝曬。咁啊，咁講。好，下個禮拜再見大家。OK，拜拜。 OK，好，大家 take care。